呢次我就拆8包嘅06，我遲啲會買多啲噶啦，因為我拆咗幾包，喺第6包嘅時候，仲有呢張，第7包嘅時候仲有呢張，嗱幾玩明啦，咁樣，嗱我唔記得拍片嘅嗰次咁樣，嗱我到時俾大家睇。呢張，我出最後嗰張嗰啲究竟俾大家睇啊！呢張劍啊，唔係 X 嘅，搞錯！你俾張 X 卡嘅劍我都好啊。可是呢，金星神劍，唉，我真係唔想要啊！金星神劍，好，多啲包，仲有4包，我拆咗。好，繼續，唔好講拆咗幾多包啦。呢張，好想做 X 啊！呢張，哎呀喂跌啦！呢張好啦，睇下先。咦！大劍聖喎！OK 喎，大劍聖又聽人講，我睇過少少嘅人都唔算廢咯。冇事計啦。會做咩咧？好啦，我睇咗啦，2隻夠勁，不春用都冇，夠勁唔係冇用嘅。冇事，大家都係。哦，跌咗啊！哎呀，跌咗啊！仲有呢張，仲有呢張，我跌咗啊！仲有咩？好嘢，閃卡！最後2包，好，極速鏟咗佢，冇字仔。哦，呢張，哦，好咯喎，夠你個死人嘅，人哋啲06蛋差啲俾我買晒，知唔知啊？人哋得返幾包，我就買晒佢，搞掂。嗱，我見到咩卡？同屬性嘅閃卡。
呢張最後嗰張啦，我攞熱血劍聖，幾熱血喎！係啦，就係踢咗呢啲。好啦，總結今日嘅成果先。成果，果你個頭！閃卡 X 卡會擺出嚟。龍輝嗰張我唔擺啦，都唔係今日抽中嘅。我啲100卡死開。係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包嘅係有8包。我拆埋人哋嗰包。我都唔知自己原本抽咗呢包，係咁先。係啊，嗱，我想買呢個俾大家。呢個爆盒嚟㗎，係票卡㗎。嗱，人哋出邊啲 BS 咧，我同大家講啲嘢先。嗱，出邊啲 BS 係咪好鬼死貴？15蚊一包嘅。嗱，如果你哋 follow 我個 Facebook 都係唔好啦。總之你哋訂閱我啦嚇。如果你哋訂閱同埋加我 WhatsApp， 最可以加我 WhatsApp 嘅。等陣，大家等陣。落嚟邊曬？你講咪幾多錢？唔好講啦，等陣大家。等一陣啊，大家。係啦，講翻正題先嗱，我肯買啲卡俾大家嘅 ，follow 我。我同你講我個電話號碼，電話號碼係講唔講好咧？講唔講好咧？多啲人訂閱我就講我電話同埋我 Facebook。算啦，講我電話號碼啦。等10人訂閱之後，我會講噶啦。10人訂閱我會大開封啦，講 Facebook 啦，同埋講翻啱啱啲嘢啦。即係而家呢啲嘢，我會買俾大家嘅啲卡，買平啲，盡量想要我會送啲卡俾大家。嗱，咩卡我都會送噶，究極輝層我都會送噶啦，自然都係。我張究極咩咧？妖街啊！究極輝層唔見咗喎。唉，出嚟啊！去咗邊啊？究極輝層你去咗邊啊？嚟啊！我揾翻張卡先啊！喂，我爆咗2盒，佢先肯送俾我啫喎！肯送唔係肯送，講錯嘢。如果世上真係有心死咁好人士嘅，真係送張咁嘅卡俾我咧，我仲唔發財咩？係啦，呢張我會送俾大家嘅，一定我會送啊！
嗱，我同你講，大家可以加我 WhatsApp 嘅，我個電話號碼係講唔講咧？係講啦。嗱，我個電話號碼係924947111，大家可以訂閱我啦，記住訂閱我啦。去 Facebook 我會開啲群組同大家傾偈嘅。嗱，我唔知有冇人會同我啦，我覺得你哋都話黐線嘅。你點話我得啦。總之總之大家想要零蛋都可以嘅，我有。我5蚊，我2蚊一包係俾大家都啦，00嘅話。唔係嘅，其實可以喺總之我遲啲會買啲卡送俾大家啦。你哋可以如果中意嘅話就可以送啲卡俾我嘅，郵寄嗰度可以送啲卡俾我。但係我唔知有冇人會肯咯，但係應該好少㗎啦，唔放多。好似我睇過人哋 JackieBS 咁，大家應該相信我睇過啦。嗱，有睇過就會應該知我噏乜鬼嘢。有時佢會收人哋啲郵件嚟拆 BS 㗎嘛，我都想有嘅，但係而家冇人睇我片，耐啲先啦嚇，係咯，遲啲啦。咁就係咁多先，拜拜。仲有呢隻。最稀有嘅卡，我都好捨得送俾觀眾啊！講真㗎，係咁先，拜拜。